就係講緊佢最新就叫做10X 咧，其實佢就係將100年以上嘅仙人掌之後啦，你去提煉出嚟嘅。咁佢入邊咧，我哋所有嘢都係個數據嘅，一個數據庫咧就係話你成日講話究竟佢入邊嚟講。佢嘅嗰個維他命啦，究竟有幾高啦？究竟係咪真係有幾高？每次一隻啦，點解會咁咧？就係點解會覺得咁好咧？因為其實咧，佢係一個切斷翻我哋自由基嘅一個鏈嘅一個嘅成分。咁因為其實咧，我哋其實令到我哋腦咧都係講緊一啲嘅自由基啦，而係不停咁樣咧係攻擊緊我哋塊面，咁而令到我哋咧個膠原蛋白流失。咁而呢一個嘅成分啦，佢仙人掌子再加埋佢調配咗嗰一大堆嘅一啲嘅佢入邊內在嘅成分啦，咁而咧就做咗咧幫我哋嘅皮膚咧就會減慢呢個膠原蛋白嘅流失咧係減慢咗咧，係講緊37%嘅。咁所以你初頭用佢嘅時候咧，你首先你會覺得你塊面係冇咁乾，跟住之後咧用咗一排咧，你就會發覺你塊面咧嗰個膠原蛋白嘅流失量係減少好多。因為其實咧膠原蛋白就水分先係主宰我哋膠原蛋白，而點解缺水就係因為我哋皮膚冇油分。咁所以咧1+1咁樣嚟去用咧，呢個係好緊要嘅。咁我哋咧呢個咩搽落塊面度，你見到我全部嘢都係搽晒落塊面度㗎。Hello 琪琪咁樣搽落塊面度啦。咁呢個咧。勁到係咩咧？就係3秒咧，係吸收喺晒你個皮膚度噶啦。OK，3秒。如果你皮膚你講緊你有啲成日都生石頭瘡嗰啲咧，呢支嘢咧個水分因為佢提好高啊，咁所以咧你就用佢嘅時候咧，你個皮膚咧就會好快會吸收你嗰啲石頭瘡嗰啲咧，你就會即時可以掃走。咁你見到我咧每樣嘢你見到都掃落條頸度嘅，佢哋啲產品咧全部可以掃頸嘅。咁你都自己有冇試啊？其實掃頸，因為有一啲唔得嘅產品咧，掃頸條頸會痕啦，會咁嘅，即係刺激度高嗰啲啦，你會即刻條頸會痕嘅。咁但係我哋呢啲咧就全部可以掃埋頸嘅。咁你話譬如你用愛美體啦嘅產品啦，仙人掌之油啦，你再搽啲精華掃頸咧，你啲啲頸紋咧出唔到嚟㗎。出唔到嚟，真係出唔到㗎。咁你哋慢慢去掃翻你啲頸位咯。咁你啲頸咧就先會變咗啲天鵝頸啊，即係靚頸啊咁樣啦。嗱，咁呢支嘢咧，其實佢嗰個賣點咧就係話啦，佢真係做到1000倍嘅水分啊。咁平時嚟講咧就有啲產品都講話自己1000倍啦。我介紹白啲咧，白啲補水又係好好嘅。咁但係呢一個咧就混合加埋呢個仙人掌之物嗰個成分咧，其實佢就填充翻我哋皮膚嘅一啲嘅凹陷嘅一啲嘅空隙位，咁樣令到我哋啲光紋一啲紋路咧就能夠帶走嘅。咁佢又唔係淨係單一樣嘢嘅，因為其實點解佢個配方啦？講緊我哋全部都係買配方。點解佢咁勁咧？就係因為佢係咧將呢個我哋嘅呢個玻尿酸啦，講緊我哋嘅玻尿酸咧，再結合埋呢個甘油啦，咁樣啦。呢個 serum 係水狀結啲嘅，你見到？因為其實佢我陣間話俾你都係水狀嘅，但係佢會結身啲嘅。咁樣嗱，咁樣咁跟住咧，咁佢入邊咧就除咗我哋嘅你石頭裝好耐都唔消失，今次有嚿係啊，係今次有嚿啊呢個嗱，咁同埋咧佢嗰個你見到啦，我搽落手俾你睇，咁咧佢就有一個幫你能夠可以舒緩到你敏感，你搽落去咧，你會感覺好似咧係咪有酒精冰冰地咁樣？全部唔係，係因為佢入邊咧係有一啲嘅鎮靜嘅成分，全部用翻我哋嘅植物有機嘅成分落去做嘅，金盞花啦，金盞花同埋呢個母菊啦，咁母菊咧簡單嚟講，我哋就係譬如我哋飲啲菊花水，其實佢都係咧一個消炎殺菌噶嘛，喺身裏邊排毒嘅，咁所以咧你呢種咁嘅冰涼感咧就係呢個咁樣結集埋出嚟俾你個皮膚啦，好正嘅，因為咧乳香入邊有一個叫金屬嘅蛋白酶，咁呢個蛋白酶咧係防止我哋個皮膚蛋白嘅降解嘅，咁所以呢個咧係非常之勁，咁我哋嚟緊都會有個叫做乳香嘅面膜。係非常之正嘅，你出邊比較少見，即係呢啲嘅成分，因為都係要一啲嘅天然嘅品牌先能夠做到出嚟啊！嗱，咁跟住佢入邊嘅水分啊，全部嘅水分到啲咩咧？就係用緊咧我哋呢隻，我就係講緊佢係一個沙漠地帶嘅天然嘅出嚟嘅一個玫瑰花水，頂級嘅，一年淨係得1次嘅啫，咁樣嘅個天然花水係做咗佢入邊嘅一個水族嘅一個嘅成分嘅，跟住咧佢再加埋咧。佢將一個甜杏仁啦，同埋一個玻尿酸啦，兩個一齊結合，咁就幫我哋個皮膚咧，就係做一個1+1咯。咁所以我哋其實就係要講緊嗰個配方。咁你個配方咧係要做到個24小時嘅無間斷，係幫到你個皮膚一個水嘅循環。嗱，呢個好緊要啦。你比較少聽到話一啲嘅產品係可以幫到你個皮膚嘅水嘅循環啊。呢隻嘢佢就係做緊呢一樣嘢。咁而佢亦都用乳香啦，同埋呢個仙人掌子嘅兩個結合啦，就係將我哋嘅抗皺嘅效果就提升1.7倍嘅咁樣，咁呢啲咧全部都係佢哋做一個 lab test 啦，係搞好多嘢嚟去咧知道咗呢一個嘅結果，而去帶俾你哋一個嘅產品。OK 嗱，咁呢個咧就入邊嘅所有成分啦，除咗有我哋本身呢支嘅嘢之外咧，仙人掌之後咧，佢再有加埋嘅頭先嗰一大堆嘢，係幫我哋真係做到咧24小時嘅補水。